開始。好，今日咧為大家咧拆箱就係呢個火神吹啦。Olilab 嘅火神吹咧，譬如你係有一啲肩頸痛啊、瘀阻啊，或者咧好濕氣啊、椎間盤突出啊，仲有呢啲彈弓子啊、痛症問題咧，平時咧都係會去睇呢個物理治療啊、骨科啊、鐵打啊。咁但係長期睇就好貴喎。但係我哋呢個咧 Olilab 嘅火神吹咧就可以低成本高效益全家使用啦。咁首先咧我哋打開睇啦，會有一個腳架嘅。咁亦都有個火神吹。咁我哋點樣去安裝啊？咁好簡單嘅。首先咧就打開單隻腳啦。咁我鬆咗個螺絲之後咧 ，OK， 咁就可以放低。OK， 放低之後咧，我就插入呢一個鬆咗呢個螺絲，將呢一個咧插翻落去。插翻落去咧，佢呢度個位咧就可以調校唔同嘅角度嘅。呢度都係嘅。OK， 咁呢一個咧就有一個180度電動旋轉嘅位置啦。OK， 好啦，咁咧我就可以將呢一個火神吹咧安裝上去啦。好，咁首先咧就喺呢個皮帶位置啦，我哋會喺呢度比較幼嘅地方咧，係啦，比較幼嘅地方咧箍翻實佢就得噶啦，咁就可以裝實嗰個火神吹啦。咁然後咧呢一個咧就係嗰個180度嘅插蘇，咁我就插翻落呢一個位置。但係咧呢度係嘛，未有拖板咧唔緊要嘅，咁我哋咧就唔試個電源先啦。OK， 我哋就插落呢度。咁插咗喺呢度嘅時候咧，我就可以因應我自己嗰個位置去吹翻嗰個位啦。譬如我係肩頸嘅。肩頸嘅，我就會拉高揀翻個位置。咁咧佢有3個檔次嘅，你撳實開一下佢就會着噶啦。有0啦，凍風 ，OK， 1、2、3，咁咧就45分鐘嘅。譬如你腳痛，我咪吹腳咯，腳痛吹膝頭位。咁我擰翻實佢就唔會走位噶啦，我就吹膝頭咯，係嘛？如果我係踭痛，我可以吹踭咯，係嘛？如果我咧仲有咩咧？我係吹內臟啊，即係呢個 PEM 咧可以幫助炎症嘅。咁肩頸痛咯，最多人就肩頸痛 ，OK。咁你係吹肩，頭痛吹頭，可以 PEM 咧幫助生發嘅。咁我呢啲咧有陣時我就咩咧，我彈弓子啊，玩手機老鼠手啊，我就中意咁樣吹咯。咁但係你吹得耐會覺得熱嘅，咁你插咗電嘅時候咧，佢呢個咧就有180度自動旋轉。仲有就係咧，我中意瞓喺床度咧，佢就會咁樣擺動去吹啦。咁我哋吹45分鐘咧，其實基本上咧，你試1次2次，其實已經有明顯好轉。咁我哋咧呢度咧就係一個佢係因為脈衝電磁場啦，我哋去將呢個水珠咧有脈衝電磁場咧，佢就會係啦，佢就會震動嘅，喺咪度啊？水珠會震動嘅，因為有電磁啊嘛，喺咪度啊？咁我哋就會明顯睇到。咁呢個火神吹咧就係低成本高效益，咁佢價錢咧就可以揾翻你嘅介紹人，就睇呢個火神吹咧有幾咁厲害啊！咁我哋熄嘅時候咧 ，OK， 都係撳實一陣，佢就會熄咗燈嘅。熄咗燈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倒轉將啲吸咗嘅塵咧推翻出嚟，即係呢個正常熄機程序咯。咁簡單方便快捷應用。如果你本身係有心臟起搏器啊、支架啊、螺絲啊，你就唔踩得個機噶嘛。咁我哋就會建議用呢個火神吹啦。咁你話中意嘅，你自己手揸住周圍吹都得。有咗呢個架咧，咁好方便咯。咁你坐喺度就可以舒緩到啲痛症啦，腳痛、膝痛、手痛、肩頸痛，或者其實隻頭痛可能係啲血氣唔循環而引致嘅。咁我都會攞嚟中意吹頭咯。咁我就少開呢個180度嘅，我就咁吹住自己喐好過佢喐咯。呢個係撳嘅。OK， 好啦。